呢單嘢咧，一定即係令到好多人都好嬲。嗱，我有理由相信日本人就係睇到呢啲新聞之後咧，本身都可能唔會投公示早苗嘅。谷撚氣有冇搞撚錯啊？即係恰鳩我哋日本人啫，係咪啊？係嘛？一個僆仔廿幾多歲，我諗最多20零歲係咪？喂，真係表演關有啲咩事咧有啲咩問題咧？點解唔可以俾佢去表演咧？一隊裏面得一個啫，都唔準就係唔準日本嗰個去咯，係咪？即係點啊？你不如斷交，你而家玩呢啲小動作，你不如直情同日本斷交啦，係咪啊？你同日本宣戰啊嘛，你又唔夠膽，係咪啊？做啲小動作，咪撚同日本做生意啊嘛，等日本斷緊晒你啲光刻膠啊嘛，係咪啊？咪撚做，以後都唔好做，係咪？咁啊，將日本人喺你哋中國嘅嗰啲叫做商人全部趕走晒，係嘛？全部驅逐出境啊嘛！點解你哋中國裏面有日本人啊？你哋唔將佢驅逐出境啊？係嘛？即係而家共產黨做嘅嘢咧，一嚟好幼稚，二嚟好撲街。